我哋平时饮嘅水都充满咗重金属、杂质、氯气同埋细菌。我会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咗可以清除以上嘅杂质之外，仲可以活化水中嘅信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之源，健康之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欢迎收听渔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iana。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嘅自然医疗资讯同最新嘅发现，等你同你屋企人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嘅人生。Hello， 袁医生。Hello， 大家你好，大家好。Hello， 大家好。喺过往嘅节目入面咧，我哋都提到咧，其实我哋每个人身体入面都会有癌细胞噶、哦。咁平均嚟讲咧，我哋一生入面咧，大概会有6-10次癌细胞系会比较活跃一啲嘅。咁啱咧喺网上面咧有一份好好嘅资料啊，可以同大家分享，解释到点解有癌症其实都唔系一啲咩问题噶、哦。系啦，咁我相信咧，嗱，咁呢个标题咧系叫做癌细胞知多少啦，咁呢个好肯定咧，大部分人都唔系好认识嘅。咁我一般人咧对癌嘅认识咧就以为癌系咩咧？系我哋身体嘅细胞嘅基因异变啊嘛。一般传统嘅即系讲法就系咁样啦。咁到底癌细胞系一回咩嘅事嚟咧？咁嗱喺呢篇文章开始咧就讲几种食物嘅，系咩食物啊？大家都认识嘅呢啲食物。都是辣辣地的咖喱啦、辣椒啦、姜，一些温热发热的食物。很多人呢就会是、在尤其是、北方地方啦、很多人呢比较喜欢吃辣的东西、我知道呢这些这样的、即咖喱、辣椒、姜这些发热的食物呢，其实原来它还能做到什么呢？能够让身体蠢蠢欲动的癌细胞瞓觉，咩意思呢？咁原来喺一个国际研讨会里面咧，咁有一位美国嘅、美国癌症中心啦，有一位叫做戴嘅、中心嘅戴博士啦，咁佢有一个标题咧就话咧癌症是否能够治愈咧为题，咁分享咧佢对癌细胞生长动力学嘅研究嘅结果啦。咁佢话癌症最人令人怕咧就系、是、会转移。即是叫做擴散了、通常癌症一轉移呢，我們就將它呢就將它歸納為第三期、第四期的、但是原來呢原生癌的細胞呢是不會令你死亡的，但一旦癌細胞轉移呢，它就會在其他的、身體的器官組織裡面呢就會即興風作浪了，慢慢呢令到病人呢是逐漸呢或者很快地呢走向死亡的方面的。咁但系点解有啲癌细胞会转移咧？咁但系亦都有啲病人咧，转移咗嘅癌细胞嘅病人咧，都未必继续会恶化噶、哦。咁你都睇到啦，喺我哋过去即系认识好多癌症嘅病人里边咧，其实咧唔论咩嘅阶段嘅癌症病人咧，其实咧我都系有办法咧系将佢控制或者咧系根治嘅。咁、好啦，咁日本咧系曾经解剖过几十位。即是冇病痛是自然过身的老人，大概是90岁到103岁的老人家。原来发现呢他们身体每一位的身体里面都有很多的癌细胞的。但是为什么呢他们癌细胞没有造成身体的病痛呢？因为他们不是死在癌的，他有其他的，即可以说是自然死这样的。解剖里面呢，哇，原来为什么他们是个人都有癌细胞的。好啦，咁原来呢喺戴博士同埋几位癌症研究学者发现呢，佢癌细胞喺活跃一段时间呢就会进入嗰个休眠期嘅。咁休眠嘅一段时间呢又会再度活跃嘅，兴风作浪啦。咁当然啦，休眠期越长呢，病人嘅能够存活嘅时间就越长囉，甚至乎呢係唔会出现转移呢个问题嘅。好啦，咁当然啦，喺而家嘅医学界呢都好积极喺研究拖延嗰个癌细胞喺能够进入休眠期嘅方法啦，咁包括利用药物或者飲食啦，咁能够有啲有效地预防癌细胞嘅方法呢，咁喺嗰度嘅佢哋嘅论文里面呢提及原来有几种天然嘅食物呢係可以呢係控制癌细胞
传递到我哋叫做 signal transduction 吓，嗰个内信息嘅传导嘅路径咧，导致嗰啲癌细胞进入嗰个休眠期嘅。好啦，咁即系简单嚟讲咧，如果我哋大家能够多食呢啲有效成分嘅食物咧，可以让癌身体里边蠢蠢欲动嘅癌细胞咧，系多多地瞓觉啦。咁嗱喺治疗里边咧，过去咧一直都有好多呢方面嘅经验啦，系发现咧系呢啲咁样嘅工具咧，其实咧系可以医癌嘅。咁、原来点样叫医癌咧？佢当然咧，其实佢又唔系杀咗啲癌细胞嘅，啊，佢只不过咧系令到癌细胞咧系进入休眠期嘅啫。吓、咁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其实有边啲食物咧系可以做到呢个功效呢？有咖喱啦，因为佢入面有姜黄素。辣椒入面有辣椒素，姜入面抗癌的成分啦，系嘛？即系佢抗癌嘅成分咧，属于姜黄素啦。咁同嗰个咖喱系好相似嘅吓，啊嗰、那个 curcumin 啦、turmeric 咁样样。咁绿茶咧，佢抗癌成分系咩啊？系儿茶素。系。大豆入面就有儿黄酮，番茄入面就有茄红素啦，葡萄入面就有白藜芦醇。大蒜入面咧就有硫化物，高丽菜入面咧就有个抗癌嘅成分叫做 indol 啦，我哋或者咁叫做引代啦吓 ，indol 系一种主要嘅成分嚟嘅。咁仲有一个咧，最后咧就系嗰个花椰菜啦。咁抗癌嘅成分咧就系硫化物嚟嘅一种抗癌成分嚟嘅。嗱、大家听我哋节目嘅朋友啦，都可能都听过我哋一个有辑咧系讲系用咩咧？用那个芦笋的咁医癌啦，咁我亦都咧系收过有啲email 啦，系关于我哋听众咧就真系用咗呢个方法咧，系将肺癌嘅第二期啦喺三个月之内咧系处理咗，系控制晒嘅。咁亦都有一位听众啦，就曾经用嗰个芦笋咧，用咗三个月之后啦，本来要割肠癌嘅手术啦，咁、结果最后三个月之后咧又好翻咗嘅。嗱，好啦，咁仲有一样嘢咧，亦都系存留咗好耐噶啦。呢个系早年1930几年咧，咁曾经咧系有一位女性咧，佢好似系非洲嘅，好似北非啊。好似系西非一个非洲人咧，咁去咗西方国家之后咧，咁佢自己出现咗癌症啦。咁结果佢用咩方法咧，系搞就医好咗自己癌症咧，就系用饮葡萄汁，系叫做 Great Cure 吓 ，Brand B R A N D T Brand Great Cure。咁其实佢主要咧就饮嗰个菩提子嘅啫。嗱、咁其实个做法咧，其实都可以好简单嘅。咁就将紫色嘅菩提子啊，最好就用有机嘅啦，因为买菩提子咧，而家菩提子嗰个农药嘅成分好高嘅。咁、如果我能够揾到一啲系冇农药嘅有机嘅冇农药嘅紫色嘅菩提子连埋核咧，系将佢嚟到搅拌佢，攞搅拌机咧连皮咧带核咧嚟到搅烂佢之后咧，你就咁乜嘢都唔食，就咁饮呢个咁样嘅搅烂咗嘅菩提子咧。打汁咧，咁就可以医到噶啦。咁、原来个原因就咩咧？菩提子里边有咩嘢？白藜芦醇系啦。咁我已经知道啦，白藜芦醇咧系已经系证实咧系可以控制医癌嘅方法嚟噶啦。好啦，咁我哋花椰菜啦，咁发现咧个抗癌嘅成分咧就系硫化物嚟嘅。咁我亦都知道咧喺自然医疗里边咧，我迟啲我都会同大家再介绍多详细少少介绍啦。咁有一个营养素啦，就系 MSM 啦。咁大家可能咧对 MSM 嘅认识咧，系通常咧系知道佢系用处理一啲筋骨啊、关节嗰啲问题嘅。咁原来咧喺个医癌嘅工具里边咧，呢、这个食物咧呢、这个 MSM 呢个嘅硫化物咧，可以用喺大剂量之下加埋维他命 C 配合咧，亦都一个好有效嘅医癌嘅方法嚟嘅。咁所以咧喺我哋以前都有 Doctor 吴志森啦 ，Doctor Wu 啦。咁佢亦都寫咗好幾本書啦，咁就係講解嗰、那個佢用嗰個生肌飲食嘅方法咧，係醫癌嘅。咁當然啦，喺嗰本書裏面咧，亦都提及咧有啲咩可以加咧，係咪？咁譬如大家已經睇到啦，咖喱啦，嗰、那個辣椒啦，咁辣椒亦都有個好處係做咩咧？係幫助通血管嘅。有多人咧就有血管問題啊、閉塞啊，又話要食嗰啲通血管藥啊、通波仔啊。其实咧，每日饮啲辣椒、红椒嗰啲吓 ，chili pepper 啦，咁你已经可以将个血管咧系通晒嘅。
咁另外一个通血管嘅工具系咩咧？就系、是、嗰个纳豆素咯，纳豆啦。咁所以睇日本人咧，点解系全世界最长寿嘅国家咧？就其实咧，佢有好多嘅生活习惯、饮食习惯咧，都系含有好多呢啲嘅保健嘅食品嚟嘅。好啦，姜啦，绿茶啦，吓你日本人都系饮绿茶比较多嘅。咁啊，大豆啦，番茄啦，吓茄红素啦，吓咁而家好多啲制成品啦，都系用嗰个番茄嘅。咁喺 Doctor Wu 嗰个医疗里边咧，佢都好强调啦，最基本系用咩咧？就是、用嗰、那个番茄啦、红萝卜啦，再加少少咧甜菜头。咁似系呢个咁样嘅打汁咧，喺 Doctor Gerson 嘅国心疗法里边咧，亦都系用个大量咁饮，每日饮八杯嘅方法咧，亦都医好咗好多好多癌症嘅。咁其实所谓咩叫医好咧？咁有啲人话癌嘅细胞点会可以用啲食物？即系可以杀咗佢咩咧？咁、其实医癌咧，其实唔需要杀癌细胞嘅、最主要咧系令到啲癌细胞咧进入咩咧睡眠嘅状态就可以噶啦。咁所以咧，就简单嚟讲啦，记住咧系可以用姜黄素啦，好容易买到嘅，好多健康店都有啦。白藜芦醇啦，而家新嗰啲白藜芦醇咧系已经有一种特别嘅植物咧喺日本做得好好嘅，咁成分比较高啦，咁就系即系价钱会减，即、就、系、是、降低好多嘅。咁仲有一个咧就是、鱼茄系嘛，那个 silymarin 啦，咁鱼茄系咩咧？系清肝嘅啊，同埋北芪。咁呢种四种成分咧啊，如果大家喺呢方面常用咧，系一个长寿嘅食物嘅药物嚟嘅。OK， 咁喺我哋过去里边啦，即、就、系、是、我哋处理嘅癌症病人其实系越嚟越多嘅。咁我记得我早年喺加拿大行医咧，其实我处理嘅病里边咧喺脊骨神经科方面比较多啦，咁啊再加上自然医疗同埋同疗法啦，但病人里边咧系好少癌症嘅。但系到今时今日咧，翻嚟香港早期咧，80年代翻嚟咧，其实都唔系需要处理好多癌症嘅病人。但系今时今日咧喺我哋嘅诊所里边咧，差唔多成年人嘅病人咧。一半是癌症病人，咁你睇到咧，呢、這个问题系真系好严重嘅。咁好明显啦，好多时候咧，个病人会问我哋啦。咁其实咧，我哋食嘢方面，咁我通常咧，我都要介绍佢医生嗰四本书啦。咁因为入边咧系好详尽咧，系讲解一啲即系好简单嘅都叫做低科技嘅手法咧，系处理健康问题嘅。咁其中咧食物咧就首先所讲解咧，佢本书里面都有提及噶啦。咁病人好多时候都问咧，即系需唔需要戒口啊？咁样，咁呢个问题咧，我都即系有时候咧都好难去答，系嘛？因为咧喺医学上咧，喺科学文献上咧，其实唔系好多资料咧系可以讲到，即系边啲食物咧系会导致即系会食出癌嘅。啊，因为我哋根本系冇，即系好难啊，可以讲到呢个实在嘅。通常都话咧，第一就糖分啦，尽量减啦。第二咧系单纯嘅淀粉质尽量减啦，咁第三咧系嗰啲油啦，吓即系油啲所谓反式脂肪啦。因为呢几样咧，我已经可以知道咧系对我哋嘅文明人嗰啲文明病咧，其实系好大嘅原因都喺呢度嘅。咁其实咧病咧嘅成因咧，食物当然系一个好大嘅因素啦。咁好啦，咁当人啲问起嚟咧，其实要有啲咩要有啲咩尽量唔好食咧，戒口咧咁啊，好嘢喎！咁最近咧，系台湾嗰个卫福部咧，公布咗嗰个大肠癌嘅主要嘅食物系来自十大嘅恐怖嘅美食。嗱，讲大肠癌，其实大肠癌咧，而家已经可以咁讲咧，系越嚟越多啦。啊，初来可而家可以咁解，仲系排第二、第三位嘅，视乎边啲嘅数据啦。咁佢大肠癌嘅原因系边处嚟嘅咧？边十种食物咧？有汉堡、薯条加可乐。咁呢个大部分人咧，系去食啲食物咧，通常都系噶啦吓个汉堡包咁啊，一定配薯条啦。咁、饮品都系配可乐嘅吓，呢、个系大肠癌嘅危险食物嚟嘅。第二咧，有排骨饭同埋珍珠奶茶。珍珠奶茶。第三，锅贴豆浆。呢个咧系我喺记得喺多伦多咧有一次啦。我都係好出去揾下嗰啲即係中式嘅早餐啦。咁發現到我都係有啲食物咧，食肆都係供應鍋貼同埋豆漿嘅。咁好明顯啦，呢啲係台灣人嗰啲餐館嚟嘅。四焗嘅意粉同埋酥比濃湯。好啦，五咧
五韩式炸鸡同啤酒，这个好 common 嘅，系啊，呢排仲更加 common 添，最近好多人去，佢系即系话啊，韩国嘅炸鸡好食啊，咁嘅样。好啦，第六咧，炒饭同贡丸汤，吓、啊，第七咧，拉面同埋雪糕。OK， 拉面同雪糕咧，其实好少配埋一齐嘅嗬，即系呢样嘢系咩情况之下会有咁样食法咧？好啦，第八咧，卤肉饭同埋鱼丸汤。第九，红烧牛肉面同埋酸菜。第十咧，炸肉丸同埋关东煮。咁你睇到咧，好明显咧，呢啲食物咧系比较系台湾地方嗰啲人中意食嘅。咁、台湾出名系咩啊？出名嗰啲小食嘅。啊，你喺台湾去旅行咧，台湾唔会去嗰啲咩大酒楼啊，食嗰啲咩嗰啲特别嗰啲矜贵嘅食物，但系台湾人咧系最出名咧系嗰啲小食嘅。好啦，再同大家讲一次吓，呢个台湾嗰个卫福部公布嘅大肠癌嘅主要嘅即系所谓十大恐怖嘅美食系边十个咧？一是汉堡薯条和可乐，二是排骨饭和珍珠奶茶，三锅贴和豆浆，四焗意粉和酥皮浓汤，五韩式炸鸡和啤酒，六炒饭和贡丸汤，七拉面和雪糕，八卤肉饭鱼丸汤，九红烧牛肉面和酸菜，十炸肉丸和关东煮。好啦，咁非常之好啦吓，咁终于咧啊，即系我有一个资料啦，可以俾我哋香港人啦，都系做一个参考吓、即系啲有啲食物咧系真系唔要得嘅，咁而大肠癌香港系非常之多吓，亦都系越嚟越年轻化嘅。好啦，咁喺我哋嘅自然医疗里边咧，成日都好强调嘅，咁成日话咧，我哋个病嘅原因咧，主要都系毒素内聚啦，同埋嗰个营养不良。咁、我哋当然啦，我哋最近香港呢都处理到嗰个水喉里面嘅铅嘅问题啦。咁、当然呢，铅一种系一种重金属系唔要得嘅。咁但估唔到呢，原来我哋嗰、那个入食水里面呢，原来好多都有呢个问题嘅。咁当然啦，咁除咗铅之外呢，我哋知道呢，我哋嘅环境嘅毒素系越来越多嘅。咁我哋好多时候呢，就希望呢系用唔同嘅有咩其他途径呢系帮你排毒啦。咁當然啦，最直接嘅方法我都成日話嗰個咧係清肝膽啦，同埋個洗腸啦、淋巴引流啦、養分嗰、那個聞氧器踩單車嗰個 叫 exercise with oxygen therapy 啦。咁其實都係好多好多呢啲咁樣嘅工具嘅。咁但係咧喺食物方面咧，其實我有啲咩咧？咁呢個咧最近又研究咗噶啦。咁呢個係中研院咧研究咗八年嘅。啊，将完成咗排毒最强嘅食物，咁啊医治次序嘅、哦、，OK， 好啦，嗱，戴丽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好啊，咁呢度有二十种食物嘅，咁一系番薯，二绿豆，三燕麦，四薏仁，五小麦，六糙米，七红豆，八红萝卜，九山药，十牛蒡。十一芦笋，十二洋葱，十三莲藕，十四白萝卜，十五山茼蒿，十六地瓜叶，十七红萝卜嘅叶，十八川七，十九雨落，二十醋。OK， 咁醋咧，当然咧系最我哋成日讲系讲嗰啲苹果醋咯，系嘛啊，唔系一般嗰啲化学嗰啲咁嘅白醋吓。咁、地瓜点解会地瓜有帮助咧？咁地瓜起码咧系嗰个咩咧？嗰、那個紅色嘅纖維高啦，咁仲有咧佢咩顏色啊？嗰係咩嘅顏色嘅咧？係橙色噶嘛？啊，咁橙色咧，就係嗰個茄紅素咯，係咪？呢個就係個逢親有橙紅色嘅咧，都係呢個主要成分嘅。咁綠豆啊、燕麥啦、啊，咁呢啲係全為纖維特別高噶啦。薏米啊、小麥、糙米啊，咁即係糙米都係同白米比，就係糙米就係、是。即我叫糙米、红米营养多，白米营养比较少啦。咁、红豆、胡萝卜，咁啊呢个 carrot 啦。咁你睇到咧，葛心疗法系用咩咧？系主要系饮红萝卜汁，饮到皮肤变黄变橙。吓、咁呢啲橙色咧，唔系代表你肝有事，只不过啲色素咧系即系身体未及时排走咧，就喺我哋皮肤嗰度咧系呈现出嚟嘅。咁山药牛蒡，大家香港人都好多人都知噶啦，吓、啊。咁仲有就係芦笋啦，吓同大家过去咧都分享过啦，咁亦都有当我哋啲听众咧，真係用一个好简单嘅食芦笋嘅方法啦，一日咧就係食嗰个
四湯根嘅嗰個化咗糊嘅漂綿嘅蘆筍啦，咁嚟到處理咗好多件嗰個癌症嘅問題。咁洋葱啊、蓮藕啊、白蘿蔔啦，咁嗱喺 Doctor Wu 嗰本書裏面咧，佢都係30歲咧患咗肺癌啦，咁係第三期嘅。咁當時咧喺醫院裏面開刀都一睇開嚟，發現冇得開刀，冇得救，就幫佢冚翻，就出去等死嘅。咁結果咧 ，Doctor Wu 係用咩方法呢？就飲白蘿蔔汁，大量咁幫佢飲白蘿蔔汁，同埋另外就 water cress 啊，聽佢嘅經驗咧，咁將自己肺 can 搞掂咗嘅。咁仲有咧就係、是、個地瓜葉啦，係番薯葉啦。咁香港好少人咧就會即係食呢啲食物嘅。啊，咁即係如果你能夠揾得到咧。其实咧就可以做即系做嗰、那个诶、那个搅拌机咯，系咪搅汁啦？咁将红萝卜啊啊嗰啲诶洋葱啊啊啊嗰、那个芦笋啊，咁呢啲咧可以用个搅拌机嘅方法啦。咁穿七啦，同埋雨落同埋醋 ，OK？ 咁呢啲都系一种可以咁讲咧，系种排毒最强嘅食物啦。其实某个程度上咧，都系我哋所谓咧可以对付癌症嘅食物嚟嘅。多谢晒袁医生同我哋今日嘅分享，时间就差唔多啦。如果各位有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袁医生预约会诊：2577-3798。海外嘅听众亦可以同袁医生预约会诊，咁但系要事先预约嘅，咁可以打翻以上嗰个电话2577-3798，或者 email 俾我哋 cs@naturalhealing.com.hk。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我哋嘅网址www.soulcedradio.com。唔该晒袁医生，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拜拜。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